好，帶大家睇下我哋後院種嘅粟米，高過個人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好，先摘咗3條，而家帶大家睇下有幾飽滿先啊！好肥啊！雖然自己種嘅，但係我唔會生食咯。你估真係自己種嘅就可以生食咩？因為見到摘嘅時候都好多鼻涕蟲啊，好多剩啊嘛，傻嘅先會話隨便攞嚟生食嘅啫。呢度就有3條，開埋先。